香港黑膠界有一位傳奇人物，間屋塞滿黑膠，塞到廁所、廚房都用唔到，連瞓都要朝寒晚拆張尼龍床，因為成間屋活動嘅空間就係得返呢個窿。喺街瞓嗰陣時咧，就走去公廁沖涼咯，唯有係咁咯。屋企本來係住嘅，但係我係俾唱面住咯，我自己出街瞓。有冇知唔知道邊個係鴨寮街嘅阿婆咁樣？知，聽過，我好耐聽過佢，個個都識佢㗎，個個都知㗎。唔止 DJ， 連世界各地嘅黑膠收藏家或者想尋寶嘅人都會特登摸上深水埗呢棟唔起眼嘅舊樓揾阿婆。今集 Milk 嘅 profile 睇睇呢位由地攤開始擺檔嘅鴨寮街地踎點樣變成世界知名嘅黑膠養父。呢度你記唔記得大概邊一個位放啲乜嘢咧？咁樣個地圖喺度。咁譬如擺 blues 係會擺邊度咧？呢度呢張全部 blues。jazz 咧？呢度，仲有啲喺後面嘅。鄧麗君咧？鄧麗君喺呢度。呢張全部都係鄧麗君。分晒同一類嘢擠埋一堆咯，咁啊喺某一個特定位置自己記得咧，我諗30萬隻碟到啦，喺啲工廠大廈裏邊。咁但係而家咧呢度啲嘢咧已經冧到咁高噶啦，高咗1倍噶啦已經，我要擒入去嘅，我行唔咗入去嘅。有時成檔冧一冧落嚟砸落嚟，我都冇死過。即係你有試過傾瀉下來，嘣一聲砸落嚟，好彩啱啱咧佢散開晒同埋啲紙箱咯，所以我永遠唔用木箱，永遠用紙箱就咁解咯。我係睇佢大約1尺鬆啲位噶嘛，咁我用手度咯。嗱，譬如咁樣，我一揸喺手內咁樣，呢度仲有1寸位咧，咁就係啱噶。你唔夠啲阿婆快噶，啲阿婆冚唪唥搣晒噶，冚唪唥啲阿婆執紙皮好快脆嘅。你其實你想執紙皮箱好難喺街度揾到啲好或者啱自己嘅，窿窿罅罅去收買人哋啲嘢嘅。咁咧，但係咧我自己又多人識，咁多人識咧。啲唱片鋪執笠啊，或者有啲收藏家唔要啲嘢啊，或者電台啊，或者係 disco 啊啲咧，我買過幾個貨櫃咁多碟啊，而家仲喺度好多啊！啲貨櫃啲碟多到你賣唔晒。印度音樂啊、越南音樂啊、柬埔寨音樂嗰啲香港都冇得賣，都冇見過，連鬼佬都話未見過嘅。可以大概幾多錢係一個貨櫃咧？咁我諗幾萬蚊到嘅啫，好少錢嘅啫。當稱紙當膠。所以呢個櫃就係放你會成日拎嘅嘢啦。係啊，部分啦，少部分嘅精品啦。咁你入面嗰間房點係咩嚟嘅咧？入面放我啲靴啊、啲皮褸啊、嗰啲皮帶啊、啲帽啊，好多啲嘢啊啲。去啲沖涼房閂8點半啫嘛。咁我8點一收咗工啦，跑過去咯，好近啫嘛，跑過去幾分鐘啫。咁你啲嘢喺邊度啊？你嗰啲，譬如你嗰啲毛巾啊、換嗰啲衫褲啊嗰啲。嗰啲喺啲箱裏邊嘅，隨時攞到嘅，好快脆嘅。嗱，呢度其實有沖涼房、有廚房嘅，但係咧都擠晒唱片啦，咪又係繼續流浪咯。咁你沖涼嗰啲點算啊？公廁咯，公廁有得沖涼噶嘛。咁你去廁所咧？樓下公廁咁近。呢度除咗係阿婆嘅屋企，同時亦都係佢嘅黑膠鋪頭。屋企活動嘅空間係呢個窿仔，連世界各地嘅人客嚟幫襯揾碟嘅空間都係呢個窿仔。有時仲會喺度開 party 或者深夜 me time 晚晚咁播歌。呢個點解你會咁中意嘅？哇！裏面音樂好正，好 high 㗎。呢個係 rock，係啲揸電單車嗰啲人中意嘅呢隻碟。嗰啲如果今年10幾歲啊、20幾歲嗰啲咧，識得聽呢啲咧，佢即係有個 old soul 喺度㗎啦。哇，好好聽呢隻碟，我由頭聽晒，聽到尾。仲唔係玩呢啲，直 tripping 啦 ，tripping 啊！你知咩叫 tripping 啊？哇！呢啲淨唔係玩，淨迷幻始祖嚟啦呢啲。因為其實咧呢啲嘢咧，佢冇畫面噶嘛，個畫面喺你自己度咯。呢啲以前呢啲封面咧好珍貴啊！呢啲你一路聽一路睇咯，根本你入咗去裏邊噶啦，你淨 tripping 噶啦，你淨入咗去裏邊噶啦，你係同佢哋一齊玩噶啦，你係同佢一齊上公路噶啦，係啊。開個細細啲 party 啦，就唔夠大嘅呢度冇地方啦。呢度點樣開 party 法咧？係
冇㗎，10個8個喺度飲啤酒啊，聽下歌咁咯。同觀眾預告定呢個古仔冇咩外面嘅畫面，係因為阿 Paul 嘅起居生活同埋工作就係圍繞呢個500尺唔夠嘅空間，再加上層層疊疊堆滿嘅黑膠，一日24小時，除咗落街買飯、去廁所同埋沖涼，阿 Paul 都冇咩機會行開下。阿 Paul 因為佢多達30萬隻黑膠嘅收藏量而喺黑膠圈子知名，上過唔少報紙、電視節目，仲曾經有美國人幫佢出書添，更加有一半嘅客人都係想尋寶所以慕名而來嘅外國人，當中有黑膠嘅收藏家或者係打黑膠嘅 DJ。中意就唔怕㗎啦，中意仲好啊，中意咧越多越正啊，佢哋覺得係啊。所以點解我連廚房啊、廁所都擺埋咧？呢一箱嘢咧，本來咧佢中意呢一箱，本來我諗住拎翻倉擺㗎啦。即係我即係盡量擺多啲喺度，我少啲地方空間生活唔緊要啊，最緊要佢哋多嘢揾到啊。呢啲嘢我擠咗好耐，其實以前咧，如果唔係我拎佢翻嚟咧，消失咗㗎啦，掉咗㗎啦，冇㗎啦。嗰陣時啲人查話冇用，呢啲係頭版嚟嘅啫。好早啊，69年啊！呢日我好珍而重之。但係你咁珍而重之都係賣幾十蚊美金啫。係嗱，我都話俾你聽，我珍而重之嘅嘢唔係喺個社會上好值錢咯。1960幾年嗰陣時，哇！我喺越南嗰陣時第一次接觸唱片，喺個 friend 屋企聽個勁抽嗰部音響，你聽下。好啊，用我呢部機大機聽咧，效果靚好多㗎。阿 Paul 係一個越南華僑，之所以識流利嘅英文同外國客人傾偈，係因為細個喺越南嘅時候接觸到美國文化。喺嗰度咧，越南有個叫做 AFVN 啊 ，American Forces Vietnam Network 嗰個佢有電台同埋有埋電視噶嘛。其實我哋讀嗰啲英專咧，啲學校咧，佢有時請啲美國兵咧嚟咧做 part time 教我哋，做老師教我哋嘅，所以我哋就接觸到佢哋同我哋傾偈啊。佢又講美國啲嘢俾我哋聽啊！年咧1972年，我15歲啊，咁突然間老豆買咗部機翻嚟喎，哇！好開心啊！咁啊改變一生啦。其實嗰陣時打緊越戰咧，總之戰爭就喺你前邊噶啦。隔離嗰啲大過我幾歲嗰啲又俾人拉去當兵啊，打死就冇翻嚟。你見到人哋18歲、20歲俾人拉去當兵打死，你驚啦，唔使幾耐輪到自己啦。咁卒之到75年嗰陣時咧，74、75嗰陣時自己17歲幾，就嚟9歲俾拉噶啦。咁啊走佬咯，走咗嚟香港。其實我未偷走嚟香港嗰陣時咧，我哋已經喺度做晒功課㗎啦，同啲香港嚟嗰啲人一傾咧，話喂喺香港啊，去邊度買黑膠碟啊？10幾歲嘅僆仔係諗住玩嘅啫嘛，偷渡咪當旅行咯，係咪先？都會幾開心喎！因為第一身感受過越戰打仗，所以60年代以音樂提倡反戰同愛與和平嘅嬉皮士文化，就深深影響到本身熱愛美國音樂嘅阿 Paul。除咗玩黑膠，年輕嘅阿 Paul 就從此留長頭髮、着皮褸、揸哈利，出名到連軟硬嘅一首經典歌都有歌詞提起過佢。加啦 happy 買架哈利扮阿 Paul。嗱，其實我初嚟嗰陣時咧，仲興緊 hippie 噶嘛，譬如 Beatles 啊、John Lennon 啊，或者係嗰啲 CCR 啊，哇！以前我哋越南買唔到嗰啲好貴嗰啲嘢，香港有得賣，只係得唔到嗰啲嗰時嗰啲好潮嘅喇叭褲嗰啲又唔興喎。咁後尾咧偶然一個機會咧搬咗嚟深水埗咧，見到當時自己得唔到嘅嘢咧，好難有嘅嘢，啲唱片係好平好多喎，俾人掉晒出嚟喎。哇！嗰時得唔到嘅嘢，而家咁多喺個街度任你要。嗰度啫嘛，嗱，我呢度啊嘛，咁我開檔咧，初40年前就係呢個位啊，帶你睇，係啊，10幾年、10年都係，84到92都係，加埋咧一辣咧嚟呢個角落口去到黑色嗰度咧係有4架車仔噶嘛。咁你啲嘢收喺邊度啊？你啲嘢，即係你話有陣時要走鬼嗰陣，嗱，如果佢走鬼咧，見佢嚟咧，嗰4車係好重好難推噶嘛，係，就將2車咧就推咗入呢啲後巷後邊咯，推咗入去街嗰度咯。有2車推呢邊，有2車推去嗰邊。即係你分2輪。
係啊，走佢拉緊第二啲人嗰陣時，我走去走啊嘛。由40年前初嚟到深水埗擺地攤嘅時候，阿坡就已經係有家歸不得，過住用公廁沖涼、喺廁所甚至係喺街瞓嘅生活，然後以碟養碟，用擺檔賣碟賺翻嚟嘅錢買更加多嘅黑膠碟。屋企本來係住嘅，但係我係俾唱片住咯，我自己出街瞓。20箱呢啲嘢成噸㗎啦，你知唔知啊？差唔多成噸嘢㗎啦，成噸嘢你揾車仔推死你啊！你用搬埋上樓，你仲大鑊啦，係咪先？你喺個街裏瞓幾個鐘，咪就係冚住喺度喺個街度瞓，聽朝起身再開檔咯。你仲翻屋企做乜鬼嘢？你移動你個人就易啊，你移動啲嘢你就難啊嘛，你明白？就將佢推埋騎樓底咧，就喺啲嘢側邊度瞓覺㗎啦，冇翻屋企㗎啦。我哋呢間鋪開咗21年，我應該其實未開呢間鋪頭嘅時候，其實好多年前已經聽到阿坡呢個名㗎啦。本身每一隻黑膠咁重啦，我哋每一次搬嘅時候，其實我哋係可以用一個災難去形容啦。佢做音樂嘅時間比我長，咁到底係一個乜嘢嘅狀態？佢可以堅持到去到而家呢一個，我會形容hardcore咯。其實我覺得你去坡度買碟，首先你應該唔係買一啲你想揾嘅嘢，係買一啲阿坡俾個故事你嘅嗰啲碟。喂，阿坡啊，你有冇呢一隻碟啊？有啲打碟嘅朋友啊，佢哋通常都係會話：喂，同阿坡講，喂，我想睇去呢個窗度睇下呢啲收藏，買啲碟啊咁樣。呢個開倉俾 DJ 的勁嘅傳聞，就由有香港 DJ 界 Godfather 之稱嘅 Roy Malik 得到證實。Kitech Airport 嗰陣時有個貨倉喺嗰度，係啦。咁啊 Kitech Airport 嗰陣下低係有個位咧，我係抄過。啱啱咁啱上面有個 band 房，你估係邊個啊？阿 Brandon， 而家係嗰個係24尾，係啦。咁係我差唔多每2個禮拜係落去抄碟咯，係啦。我帶好多人去抄咯，因為喺晒盒嘅，咁咪搭得好過嘅。有時咧真係要抄係要。搬落而家只最靚嘅最大嗰個，哇！個頭出哇好多碟咁啊！就冷氣壞咗，唔係啊！哇，係啊！上一次真係壞就冇辦法，個個都剝出晒，咁個個都唱得好開心，個個都走嗰陣時都買到碟啦，係啦。炒得唔辛苦，都願意喺嗰度。呢個咪叫個 art of digging 啦，係啦，呢個係嗰個係揾碟係呢個最，因為我覺得係揾呢個碟啊係 digging 係最好。90至2000年代，黑膠受到 CD、MD、MP3 呢啲新嘅音樂格式普及衝擊，又有唔少嘅盜版泛濫，再加上大部分唱片公司停產黑膠版本，轉向 CD 嘅發行，多重夾擊之下，黑膠就變得式微。嗰個年代都話嗰陣時80年代好多 club 執咗咯，嗰陣時佢都執咗好多碟啊，跟住好多啲 collector 或者移民咗，或者係啲唱片公司，或者唱片公司好多唱片公司開始唔用黑膠放晒出去嘅，掟晒出去嘅。我記得阿 Paul 嗰陣時。佢攞晒嘅，即係佢係下家接手。華納唱片、寶麗金、EMI， 佢全部擁有晒嗰陣時係。佢最犀係擁有啲中文碟嘅。到2016到2015啊，佢對啲中文碟啊，哇！炒到揾到錢啦，好犀利，真係揾到。對啲白嗰陣時嗰啲色呢個白板碟啦，啲唱片公司已經俾晒俾佢，佢攞得好多啊。咁你諗唔到佢突然間咁多人揾啲白板好鬼貴啊！喺啲大陸人買部碟啊，即係嗰啲係 promo 啊，或者係得一隻即係賣之前俾電台 DJ 嗰啲碟。係啦，嗰啲我哋叫 single 白板碟。咁有時啊，咁啊嗰陣時阿 Paul 有食，嗰陣阿 Paul 話我點算咧？嗰陣時買中文碟喺街邊啊，5蚊10蚊張㗎。而家你冇可能買到。你白板嗰啲閒閒地2000蚊隻咁。去到03年，阿 Paul 知道自己咁樣收碟，但冇地方擺都唔係辦法，於是賣咗佢心愛嘅哈利，再連埋積蓄喺沙士期間買咗幾個倉，加埋總共差唔多成10000尺，但去到今日都差唔多放到滿晒。呢種無止境想收留全部黑膠嘅心態，令到自己嘅生活空間同埋質素都被嚴重壓縮。哇！你平時都咁晏食嘢㗎？係啊，我收咗工咧8點咧，通常都係要執整整嘅，啲嘢未整好我唔即係食得唔安樂。係啊，收咗工8點咧，收咗工就可以沖完個涼咧。雖然啲嘢未執掂，如果我8點收咗工，咁啊，梗係啦，人哋閂門冇得沖啊嘛，係咪先？呢張就係我個台啊，我話聽我點樣整張台食飯啊 ，OK。
我連雪櫃都冇，本來想整個雪櫃啊，拎咗翻嚟都冇地方擠。哦，你依家個雪櫃擺咗邊度啊？咁樣？呢個咪雪櫃咯，呢個咪啊，係成個新嘅未用過，喺邊度我睇唔到嘅。喺個箱裏邊啊。哦，呢個新嘅未用過。哦，電視遮住晒睇唔到啦，喺個櫃裏邊係啊。咁洗衣機咧？冇洗衣機啊，從來都冇。咁你去邊度洗衫啊？唉，我啲衫好簡單嘅啫，3幾件都喺公司洗一陣都洗完啦。晾喺邊度咧？咁樣拎翻嚟都要一陣就乾啦，擺求其攤開佢就得噶啦。即係都係我哋企緊嗰個位攤開佢。係啊，其實整多啲地方，咪又係擺多啲，係咪先？哦，其實我個以往經驗就係你買多一個倉，你咪又係擺多啲咯。即係因為你都係會 keep 住收。係啊，佢有個朋友咧，早嗰3月嗰陣時嚟揾過我啊，76歲啊今年。即係佢當時喺 Woodstock 個台度唱嗰陣時咧，佢走嚟揾我傾偈。係啊，咁咧佢咧嗰日喺我呢度咧，就見到一隻好少嘅台灣嘅特別版。佢話想買嚟送翻俾佢。咁我話唔使買啦，我直接係我送俾佢啦咁。黑膠好似個人咁噶嘛，你知唔知黑膠啲聲咧？其實黑膠咧，佢記錄咗啲歌星嗰啲聲咧，即係等於個歌星住喺裏邊噶啦，佢未死噶，等於你知唔知啊？其實我心裏邊咧最開心係乜嘢咧？就係話我呢幾十年嚟個夢想就係話我保存咗好多啲好嘢喺度，咁嚟到見到啲人咧，全世界都揾唔到啲嘢咧，或者嚟到揾到佢嗰種開心，我見過係好開心嘅，真係我都戥佢開心噶。哇！我呢幾十年都揾唔到，原來有啊！終於俾我揾到，幾開心啊！嗰種喜悅。阿 Paul 喺訪問嘅時候提過幾次，冇一隻黑膠碟係冇用嘅，只係睇遇唔遇到啱聽嘅人。而阿 Paul 呢40年都係為咗幫呢啲俾人掉過最少一次嘅黑膠揾到啱聽嘅人，而繼續留喺呢個500尺嘅單位入面同黑膠一齊生活。